情無謂再講，講多有更尷尬的對望。誰是對，誰是錯，定還是對應是錯，動動到不就一啲唔同嘅光線，提供服務就係種方法。整個過程要細下先。我哋真係冇做過啊嘛！我哋不嬲都咁做，而家做大啲咁解啫。係咪偷咗嗰兩億？所有人要殺你！楊峰喺1年前知道自己得到呢個病，佢諗住趁自己仲有能力嗰陣就偷走仔大同埋佢會唔會唔係為咗自己？應該冇良業㗎。而家咁嘅情況根本冇可能成功，但係你咁做好危險。有你幫我直接算。總之唔好再鬥你睇，我唔想你好似會咁結局。你咁做值得咩？可以接受失敗，但唔可以接受放棄。我連失敗都唔想接受。咁係咪警察查證？你唔需要幫手㗎。你10分鐘唔出嚟，我就會衝入嚟。你而家似個書記大律師咩？我似個人，叫你做就做啦！